揾到阿 Wing 咧，嗱，我哋公司就有啲廣告嘅補貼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從香港過嚟啊，都有專車接送嘅。哇！你喺香港發咗達啊，喺大陸呢度整個咁靚嘅豪宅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最勁地產嘅阿 Wing 啊，今日好開心咧，同大家介紹我哋呢個大亞灣呢個標杆路啦。咁呢度嚟講嘅話咧，就係泰豐木馬湖啦。咁呢個木馬湖點解咁多香港嘅朋友同埋深圳啦，同埋外省嗰啲好多朋友揀呢度呢？因為呢個木馬湖呢，佢有個天然湖景嘅，係啦，絕對性嘅就係一個原生態啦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呢，就喺呢個大亞灣大道啦，同埋我哋呢個龍海二路啦，都係屬於係我哋大亞灣嘅呢個主幹道啦，係啦，通行去到話深圳呢，或者話去到我哋惠陽淡水啦，呢度都好方便嘅。嗱，睇一睇點解話咁多人選擇我哋木馬湖呢個樓盤啦，好嗎？行到嚟呢度啊，呢個大門都好氣派啦，係啊，人哋都以為你喺香港賺到錢啊，然後喺呢度咧生活啊，係啊，發咗達咁樣講啊。又講翻點解咁多人話選擇我哋呢個木馬湖啦？咁首先呢度有個愛心巴士啦，愛心巴士每日嘅早上8點半咧，佢就有呢個巴士直達咧到我哋呢個木馬湖，直達到我哋呢個紅林地鐵站。但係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去翻蓮塘口岸會方便好多嘅，60分鐘咁樣咧就可以到翻蓮塘口岸。過咗關之後咧，我就翻到香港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係晚上放工之後，或者係我哋話翻大陸晏啲嘅話咧，都可以話從呢個紅林地鐵站啦，然後咧再坐翻樓巴又翻我哋呢個泰豐木馬湖啦。咁又講翻，我哋喺呢度過去到我哋終點站咧，都係話13個8呢個人民幣嘅。咁如果又講翻嚟嘅話咧，價錢都係唔會變嘅，都係話60分鐘咁樣，係啦。咁又講翻啦，如果係你除咗話坐呢個木馬湖嘅樓巴之外啦，你都可以話坐翻公交車啦，隔離就有呢個14號沙田站嘅，係啊，坐地鐵翻去都得。然後我哋呢度去到惠陽站嘅話咧，惠陽站再坐翻高鐵去到我哋香港西九龍嘅話咧，就100蚊70分鐘咁樣，就睇你當時嘅環境係點樣方便，點樣嚟啦。咁講咗咁多咧，睇一睇呢個樓盤究竟有咩特色可以值得我哋睇嘅。出發！哇，今日咧係8月23號啦，可以睇一睇呢個木馬湖呢度咧，真係人山人海嘅，係啦，前機可以話俾個鏡頭俾大家嘅，係啦。依家咧木馬湖呢度咧，佢就係推到呢個5期呢個位置啦，賣緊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89棟。嗱，前2日先話加推嘅，咁有一個咧特別靚仔嘅戶型咧就係89方啦，89方嚟講嘅話咧，可以話做到3房2個衛生間嘅。喺大陸呢邊嚟講咧，即係話實用率咧就非常之高啦。咁可以睇一睇咧，佢除咗呢個高層同埋呢個超高層嚟講嘅話咧，前面都有別墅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，你翻到大陸嚟，如果係小朋友讀書啊咩嚟講嘅話咧，隔離都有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叫做培文嘅呢個私立空學校啦。咁隔離嘅話咧，都有個隔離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呢個模具冇畫出嚟嘅，就係屬於呢個大亞灣第一中學嘅。咁前面少少咧，就睇翻呢張圖啦。前面少少嚟講嘅話咧，呢個隔離都仲有個第5小學嘅，係啦。讀書呢度就係冇得揀嘅，即係絕對好嘅呢啲學位啦。咁可以睇翻我哋龍海二路同埋呢個大亞灣嘅呢個大亞灣大道啦，係。咁隔離咧睇得到嘅就係我哋呢個萬達廣場啦，同埋我哋呢個益田嘅廣場啦。咁呢度嚟講嘅話咧，都係話非常非常之方便話生活嘅。哇！嗱，可以睇睇呢個當時嘅呢個情況啦。26年1月到6月咧就賣咗成652套嘅。咁話8月份嚟講嘅話咧，我問咗呢邊嘅 sales 咧，佢就係賣到話82套房啦。咁平均每個月嚟講嘅話咧，都係百零套房嘅，係啦。點解話賣得咁好咧？嗱，又係講翻呢個啦。成個大亞灣就係呢個樓巴，嗱就最值錢嘅，因為翻香港咧非常之方便嘅。咁睇咗呢個售樓部呢個氣勢咧，我哋都可以話睇睇呢個樣板間啦，睇睇有咩優點啦。嗱，可以行呢邊睇睇咩情況先嘅，係啦。
哇！呢個空間冇得講啦，嚟前機俾個鏡頭啦，唔該。那文經理可以站在這裡拍一下，這個景觀很漂亮。哇！呢個景真係冇得頂啊！呢個係啦。嗱，我哋可以話去用晚間行一行。嗱，邊行咧我就邊介紹啦。係啦，佢除咗呢個湖景啊，話有呢個觀賞性啦，佢都仲有個特點係咩咧？如果你中意話釣魚啊、捉魚啊，嗱呢下邊嚟講咧，好多業主晚黑嘅時候放咗工，自己都喺呢度釣魚嘅。咁前面嗰度咧都係有個游泳池啦，係啦，小朋友啊、大人都好多去嗰邊玩嘅。睇翻左手邊啦，俾個鏡頭啦，唔該。嗱，嗰邊嚟講嘅話咧，你得閒啊，叫翻3-5個朋友咧 BBQ 啊，整啲咩活動啊，呢啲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個開發商咧佢支持嘅，係啦。不過咧就自費咯，係。平時呢個噴水池嚟講嘅話咧，24小時都係開緊嘅，唔會關嘅。咁依家咧就坐呢個觀光車啦，去我哋89棟嗰度睇睇咯。嗱，依家嚟講咧就到咗呢個木馬湖嘅呢個內籠呢個綠化呢度啦。嗱，可以睇到嗱呢度都寫住嘅禁止游水吓，游水咧我哋前面咧有個泳池嘅。咁呢個湖景嚟講嘅話咧，支持釣魚，但係唔支持話落水去游水嘅。係啦，可以睇睇點解咁多人選擇喺呢個泰豐木馬湖啦。首先呢個湖景咧都話值呢個錢啦，再加埋5期下邊嚟講咧，呢度就有個遊樂園啦。咁好多啲小朋友嘅話咧，都可以話喺呢度玩嘅。嗱，除咗呢個大型嘅呢個滑梯之外咧，嗱有啲話呢度跳嘅，仲有沙灘啊，呢度沙灘玩玩，係啦。嗱，呢度我150斤都嚟啦，呢度都可以玩嘅，係啦。咁原來嚟講嘅話咧，就介紹到呢度差唔多啦。我哋上去睇睇內籠戶型同埋佢嘅格局係咩情況先。出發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到咗呢個展示單位啦。入嚟之後咧就寫住啦，泰豐木馬湖百萬湖景啊，呢個。哇！佢個地磚都好靚喎，呢個地磚用嘅都係呢個蒙麗麗莎喎。嗱，可以睇睇佢呢個停車場、停車位嚟講嘅話咧，都非常之靚嘅。好多啲開發商啊，佢都係話鋪翻啲漆就算撚數啦。咁呢度嚟講嘅話咧，佢除咗話放咗呢個地平漆之外咧，佢嘅格局啊都設計得好靚嘅。係啦，咁就睇睇大戶型先。話呢個設計翻到屋企真係有家嘅味道喎，呢度係啦。如果你喺香港叫翻3-5個朋友翻嚟講嘅話咧，人哋都以為哇，你喺香港發咗達啊，喺大陸呢度整個咁靚嘅豪宅。係啦，其實呢度嚟講嘅話咧，個總價都唔係好高嘅。係啊，嗱，依家咧我哋就到咗呢個用晚間啦。佢呢度嚟講嘅話咧，6戶人嘅，然後咧就係1、2、3個電梯口啦。咁又講翻咧呢個最值得大家睇嘅呢個戶型咧，就係呢一邊啦。佢有個89方嘅，可以睇睇呢個戶型究竟有幾靚，點解咁多人揀？係啦，咁入嚟之後咧，佢呢度絕對就屬於個邊戶啦，係啦。可以行入嚟睇到咧，我哋呢個大咗呢個精裝修嘅，然後開發商咧又俾翻呢個小設計啦。入嚟之後咧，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，然後咧呢度就係個餐廳啦。咁呢度嚟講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呢個客廳呢個位置啦。佢最特色嘅點係咩咧？出邊咧佢就係施緊工啦，下邊咧都係我哋嘅園林嚟噶，唔係建樓啊，下邊係呢個園林嚟嘅。嗱，前面嗰度有塊空地咧，佢就8期噶啦。咁8期嚟講嘅話咧，都係冇咁快話建起身啦。咁佢最特色嘅呢個戶型咧，就係89方咁大呢個陽台。佢長嚟講嘅話咧，大概都係5.2米嘅。呢個寬闊嚟講嘅話咧，都係話喺呢個1.6米咁樣，係啦。所以話呢個陽台咧係好多戶型咧佢做唔到嘅，但係呢度89個方都做得到喎，係啦。佢呢個設計呢個邏輯咧，就係話做咗個動靜分離啦。咁出邊嚟講咧，佢係屬於呢個活動區啦。入嚟之後咧就係休息區嘅。入嚟之後咧，第一點咧就係佢呢個廁所啦，係啦，公共廁所啦。因為好多啲活動咧，朋友咧喺呢個客廳呢度玩完咧，
都係話喺呢度上廁所嘅。入嚟之後咧，就係我哋第一個呢個房間啦。咁呢個房間嚟講嘅話咧，可以咧話再豁出去，同啱先嗰個陽台個位置咧話利用上啦，然後咧再話做大翻少少呢個房間，係啦。咁後邊呢個房間咧就第二個房間啦。咁大朋友同埋小朋友咧都係話各自自己揀自己嘅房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98個方啫喎，都話有自己嘅呢個套間嚇，係啦。咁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，嗱，你個床咧都可以話做翻1.8米啦，2米都可以嘅，都係話阿小姐姐嘅呢個化妝間啦。咁呢度咧就打翻個衣櫃咧，哇，真係絕對冇得頂啊，係啦。咁呢個89方嚟講嘅話咧，喺市面市場呢一個地帶嚟講嘅話咧，佢嘅價位咧都係話去到話80幾個嘅。咁呢邊嚟講嘅話咧，就唔使咁高價嘅，都係話75個左右啦。如果你嘅學歷高啲嘅話咧，我哋當地政府啊，佢都仲有啲補貼嘅。咁再下一個戶型啦，出發。嗱，依家嚟講嘅話咧，就到咗下一個戶型啦，就係99個方嘅。有啲朋友講，我哋翻大陸住咧，人口多啲喎，可能阿爸阿媽或者朋友過嚟玩咧，可能要個4房先嘛，夠住啦。咁呢度嚟講嘅話咧，99方佢就係一個4房設計嚟嘅，係啦。入嚟之後咧，佢咁大個餐廳啊，真係問咗邊個唔中意啊？特別係話女仔咧就最中意呢啲戶型嘅，係啦，開放式的廚房嚇。咁呢度咧再擺翻個電視啦，超級大啦，係啦。再嚟翻呢個我哋呢個陽台呢個位置啦。嗱，呢個位置攝影機可以俾個鏡頭啦。嗱，呢度都可以話睇翻個湖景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嗱，下邊咧都係工地啦，都係做綠化嘅，做花園嘅，係。咁行入嚟咧，呢度咧佢都係屬於一個動靜分離嘅格局嚟嘅。行入嚟咧，嗱，呢度咧佢就可以話擋翻晒啦，擋翻晒之後咧，佢就係個房間啦，呢個隔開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住呢個龍鳳胎嘅，係啦，呢個住阿姐姐，呢個住阿弟弟啊。咁樣嘅話咧就拼個好字啦，係啦。咁行入嚟呢邊呢個位置咧，佢就係呢個公用嘅洗手間啦，係啊。一家3、4口啊，都係用呢個洗手間嘅。然後呢度咧就主人房啦，得色喺呢度啦。呢個係個套間嚟嘅。入嚟之後咧，先到呢個廁所啦，係啊，洗下手啊，洗下腳啊。然後咧呢一排咧可以話打翻個衣櫃啦，換下靚衫啊、靚鞋啊咁樣啦。咁呢個位置嚟講嘅話咧，佢擺咗2個床頭櫃嘅，其實咧要1個就得噶啦。嗰邊擺翻個床頭櫃啦，呢邊咧擺翻個呢個化妝台啦。咁樣阿小姐姐咧化妝都話好方便啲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嚟講嘅話咧，就係99個方嘅。咁佢嘅成交價嚟講嘅話咧，就係喺90萬左右嘅。都係講翻啦，睇你呢個學歷咧，就係喺呢咩段位啦。你博士啊，仲係本科啊，仲係話呢個碩士啊，嗱都係話補貼都唔同。除咗呢啲補貼之外咧，我哋都仲有啲家私家電啊可以送嘅，係啦。咁就講完咯喎，呢個99方嘅喎，就下一套123嘅，呢個仲加靚啊！出發。嗱，依家嚟講嘅話咧，就到咗呢個120方呢個戶型啦，佢就係屬於一個獨門獨戶嘅。門口咧擺翻個移動鞋櫃咧，你都可以話放翻2對鞋啦。然後咧入邊呢度咧，你嘅 AJ 啊，你嘅愛馬仕啊，啲鞋啊，仲有咩巴黎世家啊，都可以話放喺呢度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入嚟之後咧，佢就屬於一個鞋櫃啦。再入嚟之後咧，就係客房啦，或者係書房啦。咁擺喺門口呢度嚟講嘅話咧，絕對都係話要即係唔長住喺呢度嘅，都係話喺呢度嘅，係。咁呢度咧就係公用洗手間噶啦，係佢就冇話喺呢個主人房、主人家裏邊嘅。哇！呢個戶型咧，佢做咗一個新中式嘅呢個介紹啦。哇！真係我都行唔喐腳啊！依家超級靚啊！呢個係啦。首先講講我哋呢個開放式的廚房嚟講嘅話咧，就好簡單，煲靚湯啊咩啊都冇問題嘅。因為你揀咗呢啲設計嚟講嘅話咧，佢可以話安個推拉門啦。咁依家好多深圳啲開發商啊，都係咁樣做嘅。又講翻我哋呢個客廳啦。咁客廳嚟講嘅話咧，你叫翻10個朋友喺屋企，
玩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你屋企夠大啊嘛，係啦。哇，呢個景觀啊，絕對無敵啦，係啦，你睇嗱呢個景觀睇湖景嘅，係啦，呢個天然湖，大家咩人睇到唔中意啊？又可以話睇翻呢個餐廳呢個位置啦。佢除咗話前面都可以睇湖景之外咧，佢呢個食飯都可以睇緊呢個湖景嘅喎。攝影機可以話俾個鏡頭啦，影下前面呢個湖景啦。對，文總拍一下前面，它有湖景的，可以給個鏡頭。對，係啦，嗱，又行入嚟咧，呢度就係話長輩房都好啦，呢個細路哥嘅房都好啦。嗱，呢度就一間啦。咁呢邊嚟講嘅話咧，絕對就係小朋友嘅房間啦，係啦。咁又要入翻呢個主人房，哇！真係住喺呢度先至話叫做人生嘅呢個生活啊，係啦。咁呢個床咧，開發商就擺咗細咗少少嘅，其實我哋都可以話挨緊嗰邊啲床頭櫃嘅，唔好話浪費嗰邊嘅空間啦。咁呢個床推過去之後咧，呢度再擺翻個化妝台，嗱，呢個空間絕對大啦。或者好似話開發商呢度嘅話咧，佢都係放咗個化妝嘅位置嘅，再加埋呢個廁所，哇！邊個睇咗唔中意啊？住喺呢度先至話過生活噶嘛。咁呢個戶型嚟講嘅話咧，佢123個方，然後咧開發商就再帶翻個裝修，係啦，再加埋啲廚房嘅吊櫃、地櫃、大理石啦，呢啲洗手池全部都有嘅，係啦。咁又講翻啦，120個方幾多錢啊？呢個貴咗少少嘅，呢個嘅話咧，大概都去到140個差唔多嘅，係啦。如果係你覺得我要4房，我又話唔想使咁多錢嚟講嘅話咧，絕對就可以話揾翻我哋99方嗰個。都係4房，咁如果話我預算有限嚟講嘅話咧，絕對就85方啦，係啦，佢75萬。如果你可能高啲嘅話咧，你可能話6字頭總價都攞得翻嘅，係啊。咁又講翻個重點啦，揾到阿 Wing 咧，嗱，我哋公司就有啲廣告嘅補貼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從香港過嚟啊，都有專車接送嘅。如果你話我冇嚟過大亞灣啊，冇嚟過惠州呢邊嚟講嘅話，我想體驗下呢個愛心巴士嚟講嘅話咧，我有個二維碼可以放喺呢度，你哋都可以話掃碼呢個自己預約，或者係阿 Wing 咧就可以話幫大家去預約呢個愛心巴士嘅，係啦。咁有需要嘅朋友咧都可以話微信我，都可以話呢個 WhatsApp 我。係啊，都可以喺呢個 YouTube 下邊咧留言啦。OK，咁今期節目嘅話咧就講到呢度啦。中意嘅朋友記得問我。